大家好，又嚟到居住大灣區享受新生活嘅節目啦。今日咧又撞到阿 Andy 啊，捉佢嚟傾下偈。咁上次咧佢睇咗少少大陸樓啊，係啊，正唔正啊？正啊！咁啊嗰時初第一次接觸，又唔知睇之前就話俾我聽咩叫4.0，睇見4.0咁，係都唔知咩叫4.0。4.0你睇埋啊？哇，係啊好 in 㗎咯，係啊，係咪先？而都家好大驚喜咯。好 hit 㗎喎，而家依第四代樓盤係嘛？咁你睇完樓有冇興趣買先？咁興趣就有嘅，不過咧嗱，你知啦，我哋香港即係個買樓流程就熟啦。咁內地嘅大灣區嘅流程又係點樣樣咧？咁就想問一問。咁其實我咧有知多少少嘅。咁其實咧佢上高買樓咧就冇香港咁複雜嘅。你睇翻發展商啦，佢想嗰個條款啦，譬如你買100萬樓，佢可能咧要做15% 首期嘅。咁你咪落少少訂金咯，落完訂金啊落下誠意金又得。咁簡單啊？誠意金又得嘅喎，佢哋有時我聽到。咁誠意金香港都有喎，咁但係咧就嗰啲誠意金就有冇得退先？香港嗰啲係啊，有冇得退咯嚇？嗱，我大陸嗰啲咧，內地嗰啲咧，有時會有得退嘅喎，係咪？因為有啲發展商真係好想你考慮下。即係都係要同發展商傾下㗎啦。係啦，咁訂金當然啦，係落得訂梗係想買㗎啦。係啱。好啦，咁你就係如果你買樓咧，就需要啲咩條款嘅？自己有國內嘅電話卡啦，因為好多嘢要認證嘅。係啦，如果你冇電話認證咧，有乜好難處理。就一定要國內嘅電話。要帶回鄉證啦，如果你香港人帶回鄉證啦。咁你銀行如果想上會咧，就帶埋住址證明啊，嗰啲銀行流水啊，咁咯。係啦。香港啲銀行得唔得啊？香港銀行得，係啊。咁通常你借，如果講按揭咧，你都係想去大陸揾翻國內嗰幾間大嘅四大行啦，係啦，咁啊安全啊嘛，係咪先？同埋多數都做到啊嘛，係啊，咁佢好寬鬆嘅，你入息嗰度審批都好簡單嘅。咁佢樓價都有限啫，一種。係啦，咁你如果話有啲香港都 full pay 嘅啦，因為樓價低啊嘛，係啊，咁所以你唔使考慮嗰個好大考慮嗰個問題咯，係啦。咁你話香港又要律師費啦，咁上高又唔使喎。唔使律師費啊？唔使㗎。咁筍慳翻喎。佢發展商有個律師跟住你，又唔需要俾律師費，但係佢幫你做晒所有，譬如網簽搞呢個啲文件啊、簽契啊嗰啲咁嘅嘢，好簡單。咁你話釐印費又冇喎？釐印費都冇啊？可以叫做契稅。契稅咁會同呢個釐印費有咩比較啊？契稅就差好遠咯，因為佢通常咧1% 嘅啫。1%？係啊，真唔係啊？佢有個條件嘅，1/4方之下咧就1%，如果1/4方以上咧就1.5。但係講嚟講去咧，你就要買幾多套都好咧，最多都係3%嘅啫。天花板㗎啦。係啦，盡㗎啦。咁真係抵咯。所以你唔使擔心買樓。好方便嘅，上高咁慳好多錢喎。最緊你睇啱樓盤，係啊。咁你睇下上次睇個4.0喺邊度嚟㗎？4.0喺東區嗰邊咯，佢哋叫做。嗰度係比較上深入少少啦，係咪先？嗱，我下次咧會介紹咧坦洲。珠海最近就係坦洲。咁你翻去港珠澳大橋好方便。咁我下次介紹一個樓盤俾你係叫佳景康城。樓王係嘛？係啊。咁同4.0有咩比啊？咁啊，當然4.0係超巨型啦，以巨型啊送嘅面積多嚟做標誌啊，咪先。但係如果佳景康城咧，佢係好似香港嘅發展商、名牌發展商嘅裝修啊、交樓標準啊、管理啊，全部都正嘅。係啊，即係值得一睇輸代唔輸陣啦。係啦，值得一睇。好。你想睇豪宅，下次帶你去睇。好，下次記得搵我啊。記得有興趣參加，一齊去睇。咁啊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下次見。好，拜拜。歡迎大家咧，想參觀大灣區考察團咧，盡快報名啦！以下 WhatsApp 電話
65016448揾林生啊。